600萬。見唔見到你啊？唔係閃光㗎，冇閃光嘅，好閃啊！唔會有閃光燈出現。唔好閃啊！唔閃啊嚇！如果閃咪點啊？唔好揸緊車啊！唔會有得閃㗎。曹操啊！我四姑姐我走啦，我翻去啦，翻屋企啦嚇。哦，六嘢嘅。我咧我好忙啊，所以我好快啊！咩啊？車尾邊度啊？前面有車衝喎。追到車尾啊！見到車尾燈光啦嘅。知啊嚇。你同四姑姐講啊？冇啊！機先過先啦，條友。佢話你諗下咩啊？係啊係啊，要諗下點樣講嘢。即係頭文字 D 喎，騰亂多衰，佢唔識嘅喎佢。係啊，我終於都睇到講話啦，真係唔識嘅喎。你有咩你講乜嘢啊？係啊，睇下葉文龍啊。做乜嘢啊？咩唔識佢咩意思啊？阿姑姐啊，阿姑媽去咗咪着晒成套裝去嘅。喂，佢又唔識我咯。嚇？跟住1、2、4、3、2就開始我頭先同你爸爸傾過偈㗎啦，咁你問佢哋同唔同我講？唔講啦，冇嘢講啦。喂啊，我走啦，我而家去機場啦。未，而家先去，而家去葵涌啦。係啦，阿珊啊，阿珊你哋啦，同埋阿珊男妹啦，同埋大黑咯。飄移慣咗。